睇唔睇到啊？兒童娛樂區啊，咁呢個咧就係我嘅酒店房間咧，一開門出嚟就見到啦。咁有一個細細哋嘅 area 啦，就係有兩個鐵甲人嘅啲壁畫喺度啦，有好多玩具啊、書本啊、啲車仔啊，咁俾嗰啲小朋友玩㗎。咁都係呢層樓咧，呢幾個房間應該啲親子嘅房間嚟㗎，咁都佈置得唔錯㗎，俾啲小朋友可以喺度玩。好啦，咁我哋今日咧係長江旅遊咧嘅8天嘅第2日嚟嘅。咁我哋琴日去睇咗櫻花，係咪？咁我哋今日咧就會係去2個主要嘅景點嘅。咁我哋喺酒店嗰度咧食完我哋嘅早餐之後咧，我哋就8點半咧就開始出發㗎啦。咁我哋首先咧會坐2個鐘頭到咧嘅車程，就喺中途咧會去到一個叫興山嘅一個嘅服務區。興山咧導遊話俾我聽，佢話係黃超君嘅故鄉嚟嘅喎。大約11點9度啦，我哋就嚟到啦呢一個嘅仙桃嘅夢裏水鄉。我哋而家咧就行入去景區嘅入口。咁 on the way 嘅時候咧就發哇好多白色嗰啲飄來飄去，周圍都係㗎。原來係啲柳水嚟㗎。咁我哋一路行過去，差唔多入到去呢一個嘅景區嘅入口㗎啦。當我哋一入咗呢個園內嘅時候咧，已經我好中意呢個嘅環境啊，因為我真係好中意接近呢啲大自然，因為兩旁咧都係成排嘅樹木，咁我哋可以咧，哇！我哋可以吸收到一啲好清新嘅空氣啦，咁同埋可以感受到呢個自然嘅清新嘅能量喺度嘅。亦都有好多小朋友嘅設施俾佢哋玩㗎喎，咁所以咧都係一個朋友結伴啦，好似我哋咁一路喺度傾下偈啊，同埋親子嘅旅行啊，啲小朋友又可以度放電啊，俾佢哋玩啊，咁樣係相當一個好好嘅地方嚟㗎，因為有啲兒童遊戲區㗎呢度，咁又影相又可以好靚喎，所以佢呢度咧係可以講成個園區咧係規劃得非常之完善，可以慢慢散步，又可以影相，放鬆你嘅心情咧，係去欣賞呢個大自然，真係非常之好嘅一個地方嚟嘅。我哋咧喺呢個嘅大嘅石碑嗰度一齊影相之後咧，其實我哋而家行緊呢個地方咧已經係進入咗去荷塘村㗎啦。咁荷塘村我哋喺前邊咧轉右咧，我哋就會入咗去咧有個叫天下第一蒸啊。咁呢個直徑有成9.9米㗎喎，高有5.8米。咁亦都可以同時咧為3000人咧係提供蒸菜啦，曾經獲得係世界嘅紀錄嘅認證嘅。跟住我哋要向前邊行咧，因為我哋會坐船啦，去船嗰個碼頭。柳村啊，呢度叫做好多柳樹啊，滿天都係嗰啲柳水嚟㗎，白色嘅飛下飛下，佢叫我哋咧就要揞住個嘴喎。哇！真係好犀利！我希望影到你哋會睇到喺空中咧飛緊咧白色一粒粒嗰啲就係嗰啲柳絮啊！咁個個而家咧就揞住個嘴喎，有啲如果戴口罩就更加好啦。我都係第一次見到空中飛得咁犀利。翻就有㗎啦。係咯。嗱，我哋咧就係會坐呢啲船啊，去遊呢個水鄉。好啦，我哋行入去啦。哇！呢個滿天都係嗰啲柳水啊，閃
仙桃夢裏水鄉嘅景區內咧，主要係要坐兩種船你選擇㗎，一種咧就係我哋會坐嘅仿古嘅華舫船，亦都稱為水上遊船，或者咧係坐啲人少啲嘅咧係叫搖橹船啊。佢話咧，我哋唔坐呢隻船入邊咧有3隻狗仔啊，所以而家佢想試下安排另外一隻船俾我哋。咁有啲朋友咧已經係坐咗嗰隻船㗎啦，佢哋已經落翻嚟啊！你哋落翻嚟啊！我哋要坐嗰隻啊！我哋坐呢隻船，我哋人落咗嚟，我哋就會坐呢隻。我哋上船啦！好啦，我哋開船啦！而家係12:15啊！咁我哋分咗2隻船啦。今日一路行過嚟嘅時候咧，好多嗰啲流水啊，飛來飛去嘅。而且佢哋嗰度幾開心，喺度叫。嗱，佢哋喺我哋前邊啦。而家我哋行緊呢個叫夢裏水鄉啊。咁一路行嘅時候咧，兩邊好多啲嘅柳樹啊，好靚，好清幽啊，非常之好啊。我哋大家而家坐緊呢啲船咧，去遊覽呢個嘅周圍嘅風景，非常之漂亮啊。咁呢個地方咧係仙桃夢裏水鄉嘅水上嘅觀賞嘅其中一個嘅環節。咁呢個係一個文化旅遊區嚟嘅，咁係位於湖北省嘅仙桃市，亦都係我哋國家嘅4A 級嘅旅遊景區。咁總面積咧大約係有5030畝咁大，整個嘅景區咧係以乾旱平原嘅水鄉、森林、田園為佢嘅基礎，而佢融合咗咧鄉愁文化、集河塘村、水上森林、濕地公園咧係嘅功能咧於一體。咁咧喺我哋一路遊覽嘅時候咧，見到咧呢個叫做水上森林，就一啲都冇錯嘅，因為成個園區裏面咧擁有大量嘅人工水上嘅一啲嘅杉樹啊，係種植咗喺呢度嘅。咁呢啲水上森林咧，佢叫池杉林啊，池係水池嘅池。咁面積咧，呢個池杉林咧係有300畝咁多。咁佢擁有咧，原來大約有成2萬棵。樹齡咧，即係呢啲嘅杉樹咧，係接近有50年嘅水杉，係湖北省最大嘅人工水上森林嚟嘅。咁咧春夏嘅時候咧就翠綠色啦，當11月、12月嘅時候，秋季時候咧就會有好多落羽蟲啊，變咗好多紅色啊、黃色啊咁，非常之壯麗嘅景色。而且咧，我哋間歇性咧見到喺嗰啲嘅池杉林當中咧有啲白鷺啦。有啲雀鳥喺度，咁呢個亦都係個觀鳥勝地嚟㗎。你是遙遙的路，深夜到屋裏的燈。我是孩童啊，走在你的眼眸。你是明月清風，或是你照拂的夢。千句不見都一生與你相擁，而我將愛你所愛的人間。好靚，同埋而家少少微雨。未係好大雨，嗱，嗰度有啲白鷺啦。我去明天，如果說你曾哭過我的甜，我要活成你的願，願不完啊，願有完啊，
水鄉真係俾我意外覺得係嚟到現場係更加靚嘅，覺得。你是歲月長河，星火燃起的天空，我是仰望着就把你唱成歌，你是我之所來，也是我心之所歸。我真係好中意呢個景點啊！咁第一咧喺呢一個嘅夢裏水鄉裏面咧，遊覽方式咧，我哋頭先就係水路，我哋坐嗰啲華舫船啦，穿梭喺啲水杉林當中，可以感受下呢個濕地仙境嘅幽靜。咁而家上咗岸啦，我哋咧就係可以漫步喺呢個濕地嘅棧道裏面，咁咧可以欣賞更加近距離咧，係去同呢啲嘅慈杉啊，呢啲嘅啲杉樹咧去打卡影相。咁行下咧，又見到有2隻嘅黑天鵝添啊！我哋咁咧，我哋又會同呢啲黑天鵝打卡影下相先。你是遙遙的路，深夜到無力的燈，我是孩童啊，走在你的眼眸，你是明月清風，或是你照拂的夢，見與不見都為什。我哋而家睇到呢啲嘅杉樹啊，慈杉咧。佢有一個好頑強嘅生命力嘅，咁因為咧佢可以喺啲水裡面咧咁浸住佢，呢個已經50年生長嘅樹木咧都唔會死嘅喎，咁佢被視為一種好強韌嘅生命力嘅樹種，符合咗咧俾佢個美譽叫不朽之木咁嘅美譽俾佢㗎。大家睇唔睇到啊？呢度咧零零舍舍咧喺佢旁邊咧生起咗一棵細細地嘅水杉，咁咧就破壞咗本來佢一致㗎嘛呢度。呢個就零零舍舍一支突咗出嚟嘅呢度，好靚㗎！你睇好直㗎，佢種植得好靚㗎，完全直㗎。我哋而家喺度漫遊緊、遊覽緊呢一個嘅仙桃嘅夢裏水鄉咧，佢係主要係睇啲杉樹喎。咁呢啲杉樹嘅特色咧，就係佢係成個呢一個嘅慈杉林咧，係大約咧係有2萬棵嘅呢啲嘅慈杉。亦都有啲水杉，大家構成咧一個係水上森林嘅一個好出名嘅景區。咁嗰啲樹嘅年齡啊，即係樹齡咧，就已經有50年㗎啦。咁我哋睇見啲樹咧好高嘅，係咪？咁嗰啲杉樹咧橫平豎直，高聳入雲嘅。咁有啲咧甚至係達到個高度有成20多米咁高添。咁喺呢度咧係遊覽呢個景區咧係4季分明嘅，係春夏咧。就係我哋而家呢個時間啦，就翠綠盎然；而秋季咧，咁嗰啲嘅杉樹嗰啲樹葉啊，就會染成咧係紅褐色，咁咧係倒影喺個清澈嘅湖面上面，咁咧咁樣形容嘅喎，佢形成船在水中行，人在畫中遊，一個嘅壯美嘅景觀嘅。我哋嚟旅行之前咧喺香港咧，我哋個個都會去搜集下啊！我哋嚟啲白天嘅時候嘅天氣點樣咧？咁好可惜咧，都係擔心嘅。我哋見到啲白日咧，每一日都係小雨或者大雨多雨咁樣嘅喎。咁人哋都有小雨㗎嘛，已經落咗幾滴啦嘛，係個個咗嘅。我哋嚟嗰時都有少少小雨。係咯，落完啦嘛， Yeah，就冇呃你嘅，佢佢係真嘅。係真嘅。但係到我哋而家行嘅時候就非常之好。嗯，因為如果你好似話齋，如果佢熱天嚟嘅時候就好辛苦㗎啦，熱嘅時候。係啊。你又嚟啦！天鵝啊！你知唔知天鵝好惡㗎？
係啄人㗎！我喺英國嘅時候啊，同佢玩，俾佢啄到我咧，有一隻天鵝冇嘢俾你食啊！講係啊，知道嘅。佢係咪你食咩㗎？會食蝦仔、魚仔啦，我諗。都冇乜魚喎，見佢。你唔好啄我啊！個殼出嘅黑天鵝。廣東都係咁，望見啲食材就係要點煮噶咯喎，係啊要。係。係，哎呀，跟住你啊！係啊，過來過來過來，喂，乖，過嚟，來嘛來嘛，嚟呢度跟住我哋行。走。你要同佢講武漢話。來嘛，過來過來過來，等陣捉你翻去炆咗佢。你是遥遥的路，深夜的无力的灯。我是孩童啊，走在你的眼眸。你是明月清风，或是你照拂的夢。差唔多行完啦。好啦，我哋終於咧係1點半到啦，我哋就由11點幾嚟到玩到而家1點幾，就遊完晒所有嘅呢個嘅景點啦。我自己係非常之中意呢個景點嘅，一路行嘅時候我都好享受，不論喺船上高啦，或者係陸路啦，行呢啲嘅棧道啦，我都好中意嘅。咁我哋知道武漢都係一個4大火爐之一嚟嘅，係咪？咁4、5月嚟到又真係好涼快、好舒服喎。雖然我哋睇唔到咧11月嚟嘅時候，嗰啲落雨松咧，嗰啲杉樹咧係變成金黃色啊，咁美麗嘅景緻。咁但係咧，我就好中意好幽靜去睇呢啲嘅慈杉林嘅景色，都係非常之享受嘅。好啦，我哋嘅電瓶車差唔多到啦，咁我哋咧就1點半，我哋就出翻去啦，就會去餐廳食我哋嘅午飯。之後咧，我哋就會喺下午咧去遊另外一個嘅景點噶啦。我哋最感恩嘅咧就係通常我哋嚟到嘅時候咧都預告話會落雨啦，我哋又係冇落雨喎，同埋一個好好嘅天氣俾我哋去行啦，咁所以都係十分之感恩嘅。好啦，我哋喺下條片我哋就會睇我哋下午去第2個嘅景點噶啦，喺下條片見啦，超級好玩！我哋而家去食午餐，點半啦。好啦，我哋走啦，我哋行翻呢度出去就走啦。而家30蚊去滑，佢話3分鐘就可以滑到。河塘村。好啦，我查考到一啲資料，仙桃夢裏水鄉呢個咁靚嘅文化旅遊區咧，佢係喺2019年底嘅時候咧，佢正式獲得政府俾佢嘅牌照，可以做一個旅遊區，去收費用嘅喎，即係收門票嘅。咁喺2020年4月17日咧，就對外開放啦，亦都成為國家嘅4A 級風景區嚟嘅。咁我覺得呢度係不單止係4A 級，我淨係可以俾佢5A 級添啊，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呢個景區嘅。